步行街景，今日個2025年嘅10月10號星期五時間，晏晝嘅2點18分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塘尾道呢邊呢度行下嘅。我哋陣間呢就會行到奶路臣街呢，轉翻左呢就會入去呢個旺角街市行下嘅。位置喺邊度呢？塘尾道啦，呢個方向去翻啦。嗱，見到啱啱就亞皆老街個路口啦，再上去太子道西嗰邊嘅啦。另外一邊呢，咁啊接駁住呢個渡船街落翻去油麻地啊、尖沙咀個方向啦。咁我哋直行一段少少個路，咁啊再轉翻左啦，去嗰個奶路臣街啊。因為其實呢一段呢，前邊都係有少少街市類呢啲咁嘅鋪頭嘅。咁我哋行埋呢一段呢。咁啊見咗原來拍攝當日呢，就算雖然係呢個平日，但係可能下晝啊行呢個街市嘅人都唔係太多，見到。呢度都係啲魚檔啊，嗱，所以見到個地下都比較濕滑嘅，呢度都係，即係似翻舊時街市嗰個情況咁樣嘅。啲南北貨店啊，有間鋪頭就冇開啦，見到啦，結咗業噶啦。一去到奶路臣街路口呢，就有幾檔嗰啲魚檔啊，咁樣嘅。係啦，啱啱拍攝期間呢，就啱啱嗰啲人呢，就運嗰啲冰嚟啊，可能幫嗰啲魚呢做急凍啊咁樣啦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幾檔魚檔啦，嗱，路口呢一檔啦，都真係靜咗喎，真係以前都中間夾住嗰檔有間鋪都直情招緊租。你見到成辣啦，雖然你話個時間都比較卡拉啲啊，啱啱喺而家2點零，但係都真係冇乜人幫襯呢啲海鮮咁。以前呢幾檔海鮮好多人幫襯，亦都有啲人又講話幾間鋪頭係有啲即係賣嘢嘅手法都有啲爭議咁樣，但係就都唔係靜到咁樣嘅。嗱，幾檔都冇乜人買嘢，見到都。但係你見到前邊，如果去到賣蔬菜啊、賣生果嗰啲呢，有人流又唔係真係咁少喎。哦，啲人都將嗰啲桶啊擺喺個路中心呢度啦，好多檔，但係就唔係好多人買嘢咯。嗱，其實頭先運冰嗰個工人啦，前邊呢度啦，而家拆晒啦，咁啊等緊重建啦。以前呢度有間華潤啊，有間豬肉檔嘅，咁而家拆咗呢度呢，呢一段啊突然間好似寬敞咗咁啊，即係可以咁講。但係就因為嗱，又見到好多食環署嗰啲喺度啦，佢哋有陣時呢就成日就會要影低佢哋啲相，即係話佢哋有冇阻街啊咁樣。嗰條街就好似闊咗，但係個人氣啊真係靜咗好多。嗱，你而家行過，你覺得都即係旺角街市，雖然你話有啲時間係少啲人，但係而家係真係平日咁樣呢，就真係好少見嘅。睇下兩邊直情呢度都冇乜鋪頭開添，變咗差唔多行到廣東道嗰個位置啦。可能後邊就係食環署嗰個佢哋嗰座樓宇啦，咁樣，但係前邊有好多食環署添啊，企晒喺中間呢個位置。係啦，我哋轉右啦，今次呢，我哋落翻去呢個向翻呢個油麻地，即係山東街嗰邊個方向行啦。嗱，呢度都有啲排檔都冇開。呢一段呢，其實呢，由呢個奶路臣街去到山東街呢段廣東道呢，呢段又係比較靜啲嘅呢段，就算之前都係靜啲嘅呢段。嗱，呢啲賣嗰啲
磨嗰啲咩芝麻油啊嗰啲咁嘅嘢啦。係啦，賣鞋啊，呢度都係啲工業用嗰啲鞋賣啊。右手邊一排啲排檔都冇開添，直情。呢度開始啦，咁啊立立雜雜咩鋪頭都有啲噶啦，嗱賣花啊、賣衫啊、賣生果啊、賣嗰啲醬料啊都有嘅，就冇頭先之前嗰段呢，有好大部分都係賣魚啊、賣食物嗰啲咁啊。尤其是見到右手邊呢一段呢，呢一堆呢，好多吉鋪，吉嗰啲檔口。拍攝多人都見到，直情有啲檔主好似坐喺個位度都瞌着咗咁，好似嗱，好似呢一檔咁啦。都見過好多時呢，係嗰啲顧客要嗌翻醒嗰個檔主嘅。喺呢啲街市啊，成日見到有呢啲咁嘅單車踩過噶啦，賣衫生果啦。哦，都仲有啲遊客嚟呢度行喎。山東街啦，嚟到呢度啦，再落翻去呢，如果呢，咁就去翻呢個登打士街啊、窩打老道啊、油麻地咁樣方向啦。呢邊出翻去呢，就係呢個渡船街啊、甘肅街嗰邊噶啦。另外一邊呢，出翻去新填地街啊、上海街啊、砵蘭街啊，然後去翻彌敦道嗰邊噶啦。咁我哋今集呢，咁啊影翻呢個廣東道呢個街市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各位日睇睇有咩意見啦，再喺下邊留個言俾我聽啦。咁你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